呢啲年嚟，盧雲一直都深刻咁影響住我嘅生命。佢係我敬愛敬仰嘅靈性導師。讀盧雲嘅書真係有種相逢恨晚嘅感覺。喺盧雲眾多嘅著作當中，我最鍾意嘅著作之一就係《心靈愛語》。佢既係獨白，亦都係對話，係盧雲內心嘅獨白，亦都係盧雲同神同我哋嘅對話。等我哋一齊向主耶穌基督敞開我哋嘅心。呢啲年嚟，盧雲一直都深刻咁影響住我嘅生命。佢係我敬愛敬仰嘅靈性導師。讀盧雲嘅書真係有種相逢恨晚嘅感覺。喺盧雲眾多嘅著作當中，我最鍾意嘅著作之一就係《心靈愛語》。佢既係獨白，亦都係對話，係盧雲內心嘅獨白，亦都係盧雲同神同我哋嘅對話。等我哋一齊向主耶穌基督敞開我哋嘅心。